咩名啊？我叫傑珠啊。咁側邊嗰幅畫係有啲乜嘢畫咗喺入邊咧？呢幅畫咧就畫咗燈啊、爐啊、魚啊嗰啲海啊。中間嗰個咧最大嗰個公仔係咩嚟㗎？呢個公仔係本來就畫我自己畫唔到啊，畫咗個卡通人物。都好似喎，其實，可能唔緊要嘅。咁話俾我聽，點解畫呢啲畫咧？側邊嚟嗰盞燈係咩意思啊？側邊嘅燈咧，有時唔記得咗熄就出咗街。個爐咧就煮下嘢，又唔記得熄火，又行翻轉頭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個爐唔熄咧就好易火燭。哦，咁如果你唔記得咗呢啲嘢嘅時候，又出咗街，你有咩個感覺係點啊？感覺唔好意思咯，費事累街坊咯。哦，明白。火燭累街坊咯。燈啊冇所謂咯。